上沙龍幫你完成咗一個新嘅里程，就係、贏到你喺香港第500場頭馬。先講隻馬先啦，其實隻馬今場嘅時間有冇都令到啲驚訝咧？都有啲驚添啊！因為轉彎都快，1分21.1，孭住130幾、134磅，咁就係少少擔心嘅，始終係3歲馬，咁就不過佢都好肯走咯，咁樣變咗係last仲係頂住咯，係咯。似乎呢匹馬贏完今場之後，喺你心目中份量會唔會再有某程度上提升咗咧？都會嘅，因為始終都係佢咁後生孭咁重磅，同埋做嗰個時間係都係比較我預期快好多，咁就我諗佢應該係希望真係唔錯嘅一隻新馬咧，係。下一場就會對翻一啲係年長賽區啊，點樣睇佢升班即係個份量咧？一升班你應該就孭翻輕少少磅啦，咁就因為要睇對手，因為3班有陣時係有好弱嘅試過，有見過好強嘅試過，不過你始終要你面對，咁你睇下佢自己本身嗰個一路進展落去啦。咁呢一場頭馬就係全國開創以嚟第500 win 啦，你自己嘅個人感受係點？尤其是呢一匹馬嘅彩衣係馬房彩衣啊。係。咁首先即係好容唔容易咁去攞咗個牌啦，咁攞咗個牌咁第一場係我諗係都係好刻骨銘心啦，嗰隻馬叫銘記心中。咁就到而家第500場，呢隻馬自己馬房團體嘅馬，亦都係好開心啦，可以即係完成到500場呢個里程。咁梗係我哋做我嚟講，做我哋馬師嚟講，梗係要越多越好啦。咁就希望可以一路贏多啲馬，可以多謝啲馬主啦，係啦。開倉8年左右啊，有乜嘢嘅挑戰係你最令你刻骨銘心咧？期間我諗頭嗰幾年我嗰個馬房係幾好嘅，嗰啲尤其是啲馬咁樣嘅質素咁樣，所以我而家都係好希望可以揾翻啲好少質素嘅馬啦，咁去衝啲大賽啦，始終都係練馬師嚟講去有機會攞到啲染指啲大賽係會夢想嚟嘅，始終都係咁。而家都係正在努力當中，因為有陣時馬可遇不可求，即係唔係話你話好貴就可以買到隻好好嘅馬。咁有陣時因為始終都係有啲運氣係。有邊項大賽你一直都好渴望出嚟？但係你又贏過國際賽啦，亦都贏過打比啦。咁可以希望嘅贏埋國際賽1600同埋2400啦，即係起碼叫做囊括晒呢4項嘅賽事，咁就1600同埋2400啦，係啦。呢500場 winner 裏邊有邊一匹係最令你嘅印象最難忘咧？其實第一場我諗係真係，好似我咁講係都係好難忘，因為始終都係攞咗個牌，第一次出賽第一場咁同埋就贏啦，咁就個名又真係銘記心中，咁就呢個係啦。咁其他你話大賽一定係啦，應該係第2年係可以攞到2個國際賽，咁就呢個係都係同埋攞埋嗰個打比啦，係啦。第2年真係好開心，同埋好滿意嗰個成績，因為正如我所講，而家都係盡量希望可以揾翻啲好啲嘅馬翻嚟香港，睇下可唔可以幫到自己馬房去再攞啲好成績啦，係。我見到你第一場 winner 贏嗰陣，銘記心中只係全日只係出一隻馬就贏嗰隻啦。其實嗰陣時練馬心態同而家練馬心態有冇話啲轉變，有冇唔同到咧？其實嗰陣時係啱我攞牌啦，一樣都要做去親力親為好多嘢都係，因為嗰陣時我仲係騎緊馬，咁係呢幾年因為都要兼顧其他嘢，咁所以呢幾年都冇騎馬啦。咁就嗰陣時就係始終都係啱攞牌，你係唔可以俾人睇，唔好話睇死睇低咧。咁希望可以做多啲成績俾人睇啦。咁就所以第一場嘅頭馬就係好刻骨銘心，係咯。好多時喺晨操見到你都親力親為，同埋一年裏邊可能你只係放1日假就唔吹啦，但係最近都同屋企人去咗日本度聖誕，係咪其實而家都可以話即係個壓力或者係減低咗，或者係個人睇得開咗咧？其實都可以咁講，不過有陣時係我諗個人都諗住其實我哋練馬師都唔係話咁冇乜壓力，其實好大壓力嘅。但係我諗你哋大家冇人知有陣時我哋喺個心度，即係自己會知道係有壓力無形壓力，同埋有啲你贏唔到馬，或者係輸咗隻馬，你都會諗點解點樣去盡量去幫隻馬贏翻啊！有陣時係即係所以我都係
早幾日都係真係俾少少時間自己去放鬆下自己，咁希望可以翻到嚟可以有啲新啲咁啊 fresh 啲咁樣，希望可以再衝過咯，係。成禮季全個預咗好快有6、8場、7、8場，甚至1000場嘅頭馬。Thank you，多謝，thank you。